距離賽事開幕倒數1週年之際，15運會及殘特奧會嘅主題口號、會徽同埋吉祥物正式揭曉。15運會嘅主題口號係激情全運會，活力大灣區；而殘特奧會嘅口號就係追夢大灣區，出彩人生路。呢兩個口號立足黨中央對粵港澳大灣區嘅戰略定位，體現時代特徵、地方特色同埋體育特點。至於賽事嘅吉祥物，以國家1級保護野生動物海上國寶中華白海豚作為原型。15運會吉祥物係白色嘅喜洋洋，殘特奧會就係粉紅色嘅樂融融，寓意喜氣洋洋、其樂融融、團圓和美。而賽事嘅會徽揭取禮花綻放嘅瞬間，由木棉、紫荊、蓮花3朵花瓣交疊旋轉形成圖案，寓意粵港澳大灣區交融互通，活力無限，背靠祖國，綻放世界。